大家好，我係貓哥啦。喺我嘅 list 入面咧，即係我開箱開咗咁耐啦，有私家車啦，有電單車啦，有貨櫃車啦，有的士啦，係差巴士同埋另一樣嘢，嗰樣嘢就係平板拖車啦。咁今次咧就係 Micro Turbo 推出嘅一款LB Style 嘅平板拖車啦。咁細節非常之多嘅。咁我哋今集就會一齊嚟開箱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日夜貨車咧，相信各位司機大佬咧都好熟悉啦。咁亦都呢一款貨車系列咧，經常喺街度行走嘅一款多用途嘅款式嚟嘅。咁從普通嘅裝貨啦，去到裝唔同嘅嘢之外啦，甚至去到今次嘅平板拖車都應有盡有嘅。而且咧喺耗油量方面咧，亦都做到非常之好啦。咁即係由5.5噸去到8.5噸嘅貨車，又有自動波同埋棍波，又可供俾各位大佬選擇嘅。咁今次呢部車咧就採用咗一個平板拖車嘅風格啦。咁市面上其實有啲拖車公司咧，我哋香港咧都有用呢一款車嘅。咁大致係咁啦。咁比較簡短，我哋去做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咧過往咧 Micro Turbo 咧已經唔係第一次去推出呢個平板拖車啦。咁過往都出過唔同嘅款式啦。咁喺細節方面咧，今次亦都係有版權嘅款式嚟嘅。咁更加好多地方咧都有 LB 嘅元素喺入面啦，包括成架車嘅整體設計都係屬於佢哋自己原創嘅。大家眼見嘅一啲例如沙板啦、側板嘅位置啦，都係佢哋嘅獨有嘅嘢嚟嘅。咁首先講第一件事先啦，今次嘅車底咧，原來咧有專心到一個細節位，就係用上一個新一代嘅一個車枕啦，咁呢個 strict frame 啦，咁呢一個 strict frame 咧係可以整體令到整體成架拖車咧喺抗扭性以及耐用度方面咧亦都提升咗唔少啦。咁Micro Turbo 喺呢一個位置係有還原到啦。咁第二點啦，亦都可以睇到一啲沙板嘅結構啦。咁呢一啲咧亦都係好有好濃厚嘅 LB style 啦。咁最重要當然唔少得嘅係咩咧？今次喺整體嘅組件啦，呢一塊板啦，以及眼見嘅一啲位置咧，大部分都用金屬啦，個重量金亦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嘅。大家見到 LB 呢個字非常之醒目啦。咁亦都好簡單嚟講啦，因為我自己咧，對於呢一款車，其實我都冇諗到，原來平板拖車都可以咁有型嘅。咁加上呢，而家好多廠商都有出好多唔同嘅LB 嘅產品啦，咁放喺上面就真係爭好遠嘅。係啦，大致係咁啦。咁我會成架車整體去講下嘅。好啦，我哋睇下前半部分嘅地方先啦。咁首先咧，第一點咧，點解我會買呢一部車嘅最主要嘅原因，因為喺前端嘅細化嘅部分做得非常之靚仔嘅。第一點我哋可以睇到咧，其實佢哋有啲獨有嘅設計啦，例如符合到 LB 風格嘅一個好貼地嘅一個頭泵把連埋個頭鏟嘅結構咧，係做得立體嘅，唔會話俾你感覺好求其模糊嘅感覺，係完全冇啦。咁第二點，霧燈嘅設計咧，可以話係成個泵把裏邊咧，令佢冇咁沉悶，而且咧，因為佢本身已經黑色啦嘛，咁點樣可以襯托出個效果咧？咁喺呢一度就睇得非常之清楚啦。咁第二點啦，當然唔少得嘅就係車頭燈嘅結構。其實我覺得最正嘅就係車頭燈，所以令到我吸引我去買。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喺個車頭燈嘅細節位咧，佢係有做到燈膽入面嘅所有個位置全部做足晒啦，簡單啲，細節化得多咗好多嘅。咁第三點咧，當然軌面罩部分啦，我未見過暫時咁企理嘅一個咁有風格嘅一個軌面罩 style 嘅，非常之靚仔嘅。我自己咁睇啦，我自己就好中意呢一個前半部佢喺整體嘅刻畫方面啦。另外仲有兩邊嘅側鏡啦，佢有唔同嘅角度嘅。咁呢一啲位置咧都係有俾到嚟啦。咁最主要咧，其實咧我估唔到佢呢一個位又有還原到㗎。呢個咧冇睇少喎，呢個Camry Trans Storage 咧，咁其實係乜嘢嚟嘅咧？呢一間咧其實係一間已經較早之前，如果大家有睇 LB 嘅 page 咧，就會見到有個拖頭啦、Fuso 啦，
咁仲有一架啱啱改好嘅貨櫃拖頭嘅，有尾翼有成嗰部咧，就係呢一間出自呢一間公司啦。咁所以咧呢一啲位置亦都有做到啦。仲有最重要嘅嘢係咩咧？喺內膽入面嘅結構咧，佢唔係俾到啲求其嘢你，佢仲要賽車化咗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裏邊拆咗一個座位嘅，非常之有賽車模組嘅風格啦。另外嚟到側面嘅部分咧，可以話改裝嘅地方可以凸顯到 Micro Turbo 今次喺整體嘅細心刻畫度嘅第一點，佢哋自家設計嘅前沙板啦、釘窿嘅結構依然有俾足你，同埋咧佢今次嘅過渡位咧做得好順滑嘅，我自己就覺得好靚，同埋佢呢一個位置咧冇話做到好厚啊，為咗要迎合前面嘅位置去營造嗰個厚重感咧，佢都冇嘅。咁第三點啦，當然就係個賽車化嘅車鈴同埋個剎車碟咧，係我暫時喺咁多個平板拖車入面冇見過嘅風格嚟嘅，非常之有型，冇諗到裝喺上面會變成咁嘅。咁啊，另外一點啦，好重要嘅位置當然就係側板嘅結構啦。咁側板呢一度咧，其實都係有俾足你嘅，所有嘅字啦、風格啦，呢啲全部好有嗰個 LB style 啦，簡單啲一句，咁啊非常之有型嘅。咁啊最重要啦，咁其實佢個一整體性唔會話好似虎頭蛇尾嘅感覺係點解呢？嚟到車尾嘅結構啦，咁其實車尾嘅部分呢，其實我幾欣賞佢就係喺一個專心做好晒，即係簡單啲一句完整性。我成日都講話成架車嘅完整性嘅感覺呢，因為始終咧平板拖車呢樣嘢呢，你冇諗到佢係會有型格呢樣嘢噶嘛？即係你會覺得拖車咪拖車咯，最多咪換隻色，但係你冇諗到可以咁樣嘅風格出現咯。好啦，咁首先咧，我哋睇下佢嗰個暢順程度先啦。首先睇尾門啦，尾門嘅緊緻度咧，我自己覺得都滿意嘅。佢唔會俾你一種感覺好似好緊啊，或者好難掹嘅感覺嘅，係完全冇。呢度係值得一讚啦。咁今次呢一塊板咧，其實係一個我叫做係可以拉得起嘅，可以首先咁樣拉起先啦。嗱，可以睇到支架嘅部分咧，呢一個咧係金屬嘅，呢一個咧就膠嘅，但係咧佢唔會俾你感覺咧嗰種好似好棘啊，或者嗰種好唔舒服嘅感覺，同埋咧唔會話好似有一種夾硬嚟啊嗰種感覺啦。大家見到係拉出拉入都非常之暢順啦，同埋咧可以做到咁樣嘅效果嘅，係啦。咁啊，大致會見到啦，呢個第一個形態啦，咁啊可以俾你可以上架用嘅。咁第二種咧，當然就係大家會見到咧，其實就算佢拉到行咧，佢都有個韌性喺度。大家會見到其實佢有個韌性嘅，唔會話一下就斷嗰啲感覺咯。咁啊，呢啲位置佢做得好好啦。咁第二個情況咧，呢一個位其實可以上下伸縮喐嘅，咁大家都會見到嘅。咁啊，有唔同嘅風格啦，咁可以咁樣做啦，咁啊又可以咁樣放喺度啦，咁啊等大家睇下中意啲乜嘢嘅 style 啦。咁我自己覺得咁睇啦，成日都講嗰句呢啲可換性嘅嘢咧，其實真係好容易斷嘅。咁呢啲位置點樣可以做得比較紮實啲，唔會覺得好似鬆飄飄嘅感覺咧？咁呢啲位置做得大家睇到啦。好啦，再放埋架車。咁如果大家手頭冇 ER34，咁可以點做咧？咁咪好似我咁樣咯。放架 RX7 可能係黑色嘅款上去，或者白色嘅款都 OK 嘅，撞落去嘅感覺咧都質感豐富，成件事係咪完整化好多先？係啦，大致係咁啦，成個感覺就會係咁樣嘅。咁你話梗有一部旁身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想再等下嘅，可以等嗰部純黑色咯，咁啊再百搭啲咯。咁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紅黑色嘅。點解咧？因為佢呢隻紅色咧係佢哋嘅招牌嘅，你會話佢係 Advent 紅色啦。咁呢隻其實係佢哋 LB 嘅招牌嘅紅黑色，亦都係佢咁多個系列入面咧最 sharp 嘅撞出嚟嘅顏色咧，紅白黑係最正嘅一個效果啦。咁啊令大家睇到個立體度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8.5分啦。咁其實 Micro Turbo 咧冇諗到佢喺做呢一架平板拖車方面咧係有用心機去做啦。咁亦都凸顯咗 LB 嘅風格嘅，唔會話感覺好似一個好唔完整或者夾硬堆砌出嚟嘅嘢，而係有一個整體嘅整體性啦。咁而且令到我覺得，咦，
咁樣撞出嚟嘅色都非常之靚，無論之後擺乜嘢上去咧都可以啦。咁如果你話喂，我唔中意紅黑色嘅，咁你咪等下成部黑色咯，咁又或者成部白色咯，又係唔同嘅風格啦。我覺得佢會出嘅，咁所以唔使擔心啦。咁係咯，但係如果你又冇位放架拖車，又冇位放架貨櫃車，咁不妨可以考慮下架平板拖車啦。大致係咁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大家睇晒成部車啦，咁其實梗有一部呢啲咁嘅平板拖車嚟襯台下，因為有陣時候都冇咁寡啊嘛。你睇得貨櫃又太大部，中型貨櫃又覺得太牙位，咁不如試下平板拖車啦，又會有唔同嘅風格咯。咁唔知你覺得呢部車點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咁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咧都會有唔同嘅嘢去分享啦。咁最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個頻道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